之前咧整過好幾期打發類嘅蛋糕視頻，但係評論區咧依然係出現五花八門嘅問題。咁今日咧再嚟整一個香妃蛋糕，我盡量講清楚下。盡量講詳細啲，你哋唔好嫌我氹氣就得啦。咁其實打發類嘅蛋糕呢，都真係一理通百理明嘅。只要你掌握到打發蛋白嗰個度呢，你真係做乜蛋糕都會成功噶。咁呢就由個雞蛋講起。咁有好多博主嘅配方呢，佢都淨係標話雞蛋有幾多隻。但其實講真，特別我哋廣東人嚇，好中意食嗰啲農家蛋嘅。有時我哋屋企嗰啲雞蛋呢，真係好細隻㗎。一般嗰啲博主講幾多個雞蛋呢，其實佢應該係指60到65克一個嗰啲大雞蛋，因為有時雞蛋太細咧，你整出嚟嗰啲蛋糕個面糊其實佢係唔夠噶。但今日我俾你哋呢個方咧，我係標明咗蛋清同埋蛋黃大概係幾多。如果係大雞蛋咧，就大概係5個。總之你就可以稱住去。我哋打發蛋清嗰個盤咧，一定要保證冇蛋黃同埋冇油，因為蛋黃同埋油咧，佢會抑制蛋白嘅打發嘅。雞蛋咧，我哋最好係提前冷藏過嘅，咁樣分離蛋白同埋蛋黃嗰陣咧，佢會容易好多嘅，同埋個蛋黃冇咁容易穿。呢一啲打發類嘅蛋糕咧，我哋嘅蛋清咧最好係雪凍佢先至嚟打，因為蛋清嘅溫度低咧，你打發出嚟嘅蛋白咧，佢就會比較穩定，冇咁容易燒泡。今日用到28×28嘅烤盤，咁蛋清咧大概就180克左右。今日嘅雞蛋比較細啊，其實我已經有 cut 咗7個雞蛋噶啦。咁蛋黃咧，我哋咧就係要90克度。嗱，我呢度7個蛋黃就啱好89克。而家呢啲蛋清咧就可以攞去急凍嗰度雪到佢有冰渣啦。咁你用咩打咧就擺埋去一齊雪，咁樣個保溫效果就會好啲。而家咧就嚟處理蛋黃糊嘅部分。咁我哋所需要用到個油原配方咧係粟米油或者係色拉油。咁其實係冇味嘅油都得嘅。咁我屋企用晒啲粟米油啦，我就用咗橄欖油。咁其實你話用大豆油啊，或者用花生油做唔做到呢？做到嘅，但係你做出嚟嘅蛋糕佢嗰隻花生味啊嗰啲會重啲咯。油呢，我係落咗40克嘅，咁牛奶呢，我哋就要60克。材料擺埋一齊呢，我哋就咁撈勻就得噶啦，咁就可以直接用呢一個蛋抽嘅。咁有啲朋友可能會牛奶過敏或者乳糖不耐受，咁呢部分嘅液體呢，其實係可以將佢換成水嘅，咁呢，就係牛奶嘅方子減10%嘅重量呢，就 OK 噶啦。跟住我哋再將70克嘅低筋粉擺入去，直接攞個蛋抽攪均勻呢，就得噶啦。我覺得啲粉類過唔過篩呢，影響唔係話十分大，所以我就懶得過篩啦。如果屋企冇低筋粉，就係擺平時做包做麵嗰啲中筋粉得唔得呢？得，冇問題。你再擺多5克左右嘅生粉呢就可以噶啦，因為生粉呢可以降低麵粉嘅筋性，咁樣食起身嘅蛋糕口感就會柔軟啲。最後得出嚟嘅蛋黃糊呢係呢一種狀態嘅。佢會有流動性，同埋下面咧有少少嘅堆疊感。搞掂啲蛋黃糊咧，再攞個保鮮膜或者蓋吸佢。如果唔係，佢表面咧就會結皮噶啦。蛋白就已經攞出嚟啦。咁我哋喺打發蛋白之前，一定要先預熱好個烤箱，因為一打好兩樣嘢撈埋咧，就要即刻攞去烤。如果唔係你打好先至醒起嚟預熱嘅烤箱嘅咧，你嗰盤蛋糕糊咧就好容易燒泡噶啦。打發蛋清嘅白糖咧，我一直都係一次過全部擺晒落去嘅。咁我覺得分幾次同埋一次擺落去，咁做出嚟嘅效果真係差別唔係好大咯。今日呢度蛋清嘅糖咧係用咗50克，蛋白呢度仲有5克嘅檸檬汁，呢度我唔記得拍，大家記得擺落去。今日我咧就偷下懶啦，直接用廚師機嚟打。咁一般我哋咧其實都係用呢啲手持嘅打蛋器。咁買呢啲手持嘅打蛋器咧，我強烈建議大家買功率喺300瓦以上嘅。低於呢個瓦數咧，佢會打得好慢。咁一般打蛋白用呢一個嘅話咧，其實喺3-4分鐘就搞掂噶啦。如果你打佢7-8分鐘都未得嘅話咧，咁就好有可能係呢一個打蛋器功率唔夠。功率唔夠打出嚟嘅蛋白咧，佢就唔夠蓬鬆，支撐力唔夠，咁就好容易失敗噶啦。我哋打到啲蛋白變晒白色咧，就可以轉翻低檔去打啦。用低速打出嚟嘅蛋白咧，佢會比較細膩嘅。打到蛋白出現紋路咧，我哋就要多檢查佢幾次啦。檢查蛋白嗰陣咧，我哋一定要攞呢一個蛋抽轉佢幾圈，跟住再攞出嚟睇佢個狀態，咁樣先比較準嘅。如果你淨係中間嗰個位攞出嚟檢查，咁其實盤壁嗰啲咧同中間個狀態係唔同嘅。你攪均勻再去檢查咧，咁樣先至會準好多。而家就打到差唔多啦。咁檢查蛋白咧，一定要檢查3次以上。我哋做呢一個28×28蛋糕片，大概咩狀態咧？就係呢一個
大嘅彎鈎，佢會有彈性嘅，佢唔會太挺。打好個蛋白係非常之細膩嘅，好似嗰啲蛋糕奶油咁。打好咗啲蛋白呢，我哋就可以擺落去蛋黃糊嗰度。呢度呢，一定要充分咁樣去攪拌均勻。有啲朋友烤出嚟嘅蛋糕呢，佢會鼓一個大包，就係因為你一啲白色嘅未攪均勻，咁烤嗰陣白色佢會膨脹得犀利呢，所以你嘅蛋糕片就會鼓包啦。嗱，記得抄底啊！抄底可以將盤壁嗰啲攪均勻噶。最後嘅麵糊攪出嚟嘅狀態呢係咁樣嘅，佢可以呈一個倒三角咁樣掛住。如果佢掛唔住呢，就證明你嘅蛋白打得太稀。蛋白打得太稀呢，咁佢嘅支撐性唔夠，做出嚟嘅蛋糕片呢，佢就會燒泡，有布丁層或者個厚度唔夠噶啦。呢個28×28嘅烤盤呢，係已經提前墊好咗油紙噶啦。麵糊最後呢係冇乜好強嘅流動性嘅，所以呢就要用個軟刮刀嚟幫佢抹平一下，盡量抹平均啲，咁樣烤出嚟嘅蛋糕呢，佢就唔會一邊薄一邊厚啦。再燉佢幾下，將入面嗰啲大氣泡燉出嚟。如果你係烤蛋糕卷呢，到呢一步呢就已經可以攞去烤噶啦。但因為我係做香妃卷嘅，所以呢我要擺啲沙律醬上去，將個菱格紋交叉咁樣畫出嚟。最後咧喺個面度滲翻啲椰蓉碎，我覺得呢一個先至係香妃卷嘅特色啊！跟住咧就可以擺入烤箱度烤啦。我哋上下150度，擺喺中層度烘烤30分鐘。嗱，每個烤箱唔一樣嚇。如果你覺得佢上色唔係好均勻咧，你就攞出嚟轉一個方向，跟住擺落去繼續烤。你睇下個蛋糕係烤得好靚啊！出咗爐之後，即刻震一震佢，將啲大熱氣震出嚟。震完之後咧，再攞住兩邊，將個蛋糕片攞出嚟。同埋呢塊紙咧，唔好咁快撕下，攤凍咗咧就可以將塊紙撕開佢啦。睇下後面呢塊毛巾面係好靚嘅，邊邊呢啲唔靚仔嘅咧，我哋就切走佢。香妃卷配藍莓醬咧，應該係最經典噶啦。咁大家自己食啦，你中意擺幾多料就擺幾多料。呢一啲咧就係自己玩烘焙嘅快樂啦。自己食再豪華啲，再擺翻一層肉鬆碎。再將佢哋組裝埋一齊，將啲餡夾喺中間嗰度。嗱，你中意切咩形狀都得嘅，咁我就中意打斜，將佢切成三角形。呢個配方做出嚟嘅蛋糕咧比較白揼，中間咧仲可以夾奶油啊、朱古力醬啊、堅果醬啊之類。評論區等大家交作業啦。